咁其實我都有查過啲資料，即係比如話我呢個囊腫咧，如果係做完手術之後咧，如果唔係話馬上可以即係有懷孕得到嘅話，佢都會繼續，可能仲會有機會復發嘅。咁你知唔知囊腫咧，同埋咧，佢囊腫係一泡嘢啊？冇錯，我就係咁樣啦。如果你係17歲，如果你係乜嘢咧？再復發。如果你係肌瘤咧，佢係實體性嘅囊腫，係乜嘢嚟嘅？同埋咧明哥你自己知噶。佢話開啲桂枝茯苓唔俾你食啊？可以所以我其實我依家嘅話就有少少內耗咯，可能就係有少少覺得話，即係好似你相處得耐，起碼都有感情。我覺得佢哋即係對我做得太過分。唔好咁難過啦，妹妹，佢走咗咪走咗咯，你趁而家後生啊。冇錯。我唔係嘅，但係一時接受唔到嘅，因為佢自己一個女仔喺出邊租屋，係咪？係。初係唔舒服嘅，喊啦，妹妹。接受唔到啊！唔好喺度喊，唔好喺度喊啊！影響佢情緒。翻落去之後，自己放哭喊啦。佢係接受唔到嘅，因為一個自己一下子我已經長到30歲啦，突然之間你咁樣，自己好唔甘心啊！你咁差我都接受得到你啦，你點解可以咁樣去對我咧？我花咗4年嘅青春。係啊，其實好多嘢。我知道佢屋企嘅環境，所以佢做下嘢唔做，其實我都唔會話佢，因為佢從來都唔會用我嘅錢嘅，反而有時候佢都會俾啲錢我用下，所以有啲嘢我就係唔會去理佢。佢會唔會搵翻你啊？你分咗，其實如果佢搵翻你，你應該會搵翻佢。唔會。你分咗1個星期，佢有冇搵過你？冇，都冇搵。冇。個男仔同你一樣咁大係咪？係。會嘅。佢頭先都講話，佢如果有 B 先會繼續同佢落去咯。唔係啊，你搞錯咗啦！佢係有咗個 BB， 等到即係我哋可以拍住拖，有咗 BB 就結婚，冇 BB 就唔結噶啦。係啊，佢頭先就係咁樣講咯。一開始係咁嘅意思嘅，後嚟。因為佢咁提出咁嘅要求，我係自己個心係接受唔到嘅，因為我有個底線喺度，因為我覺得我同你都未走完呢個流程，點解要我去陀咗呢個 BB 你先可以俾我同你結婚？我覺得你哋屋企係咪真係咁高貴，要我咁夾硬嫁過去？我就覺得自己好似好唔值錢嘅咁。係，所以我有呢種諗法，所以我自己根本就接受唔到，但係我自己又會覺得我同你咁多年啦，真係抵唔過話有冇 BB 呢件事，因為我覺得呢啲嘢係可以慢慢去調整噶嘛。但係咁佢驚啊嘛，你明唔明啊？佢想做爸爸啊嘛。係，我明白。明嘅係咪啊？你慢慢調啦，你將佢調理好佢啊。我都係好似你咁啊，妹妹，即係我哋叫山水樓，我哋香港叫山水樓啊。咁我都割咗2/3，一邊啊個水樓割咗2/3。咁係醫生係同我講係懷難有啲嘅，但係我都好努力，都生到2個。你聽唔聽得到啊？我知道，其實好多人都同我講話，其實問題唔係好大，只不過係俾個你先調理下你自己嘅內分泌先啦。你問題大唔大都好啦。我明白。你使唔使過我哋中山啊？要求高唔高啊？冇，其實我覺得年紀比我大得啦，我唔想再搵一個唔成熟嘅人。你幾高啊？應該有155。155啊？你要求高唔高啊？禮金要唔要好多啊？我屋企人比較隨和一種人，因為之前談嘅男朋友佢哋都，我老豆都講佢話，睇對方嘅心意咯。咁如果係人品好咧，米7到得唔得啊？唔係米6零得唔得啊？7米6差唔多。米6零差唔多，其實冇咩大要求，真係唔好睇上去太矮就得啦，即係比我高就得噶啦。會比你高就得，你雲浮嘅係咪啊？唔係，我清遠嘅。清遠嘅。
係你回關我啊，其實一站有一站風景，一歲有一歲嘅味道啊。我聽女仔呢個女仔把聲好溫柔嘅。係咯係咯係咯，你介唔介意咧？搵嗰啲學歷唔係好高啊，得中專啊以上嘅咁啊？其實我自己都係中專。哦，咁唔怕啦。你介唔介意搵一個咧1萬蚊左右收入嘅人啊？差唔多吧。我其實我覺得一個即係兩個人相處最主要係開心，唔係話睇佢係咪真係好高收入。即使硬高收入都好，如果人品唔好嘅，其實我都唔會去考慮。其實而家有車有樓噶啦，而家嗰啲後生仔30零歲得唔得啊？差唔多。係咯，你九幾年啊？我93， 93年都唔係好老啫。算係大，屋企人已經吹得好嚴重噶啦，好厲害。你而家喺青城嗰度做嘢啊，定喺我哋廣東啊？我喺佛山。得閒去飲個茶啦，識個做個朋友啊。可以，你可以私聊我噶，做個朋友都好噶。辛唔辛苦啊？喺佛山做嘢？我份工其實唔辛苦，但係咧，如果係話比較影響心情嘅情況下咧，可能會影響工作，因為要對住啲客人啊，即係一定要好有耐心同埋好有禮貌去對待一個客人。如果唔係嘅話，可能會影響工作。所以因為賣樓嘅，因為呢件事咧，對於我嚟講嘅話，可能會影響到我嘅心情，仲會影響我嘅工作。呢幾日咁，你係咪賣樓噶？如果賣樓嘅，我過嚟幫你買2間別墅啦。唔係。嚇得我啊！如果係咁樣，我就死啦！我唔知喺邊度揾錢幫你買2間別墅。如果佛山嘅就揾阿天華介紹啦。而家33歲仲未嫁，都係大齡，都係算大。33歲都未嫁人，真係唔大啊！唔大噶。我家姐40歲先嫁。唔大嘅，真係嘅。你家姐有冇生細佬哥波包？有啊，生咗個仔咯，最後。你問佢家姐，我家姐都係有生嘅。你家姐幾多歲啊？89年嘅我家姐。89年先嫁係咪？佢唔係，佢應該係28歲嫁。哦，你有冇細佬妹嘅？有個弟弟。有個弟弟啊，咁怕乜嘢啫？咁你阿媽咧會唔會話會好急啊？其實佢急嘅原因咧係驚我以後咧冇咩保障，即係冇保障，冇人係真係冇保障噶。嗱，我同你講真噶，你30幾歲，你自己又未夠錢買樓，係咪？係。你自己好無奈噶，工資又唔高啊，4、5千蚊個月。咁如果你話我揾到一個30零歲、35、6歲嘅，有1萬零蚊個月嘅，有車有樓嘅，哇，咁都還可以啦，個樣一般般嘅。阿小圓姐好似有人介紹俾你，我睇個樣。唔係，我哋要交個朋友先。哦，我知，我明白。即係你有一個心水，想而家介紹俾佢。封號噶阿波包。得，唔好意思。嗱，我都未講啲閪仔就關注我啦。我有個堂弟啊，嗱，30出頭啊，嗱，嗱，嗰啲閪佬嗱，搵下一個嗱，你睇下，嗱，你睇下。其實咧咁講咧，我即係結唔結婚咧，我自己嘅諗法其實冇咩所謂，因為依家睇得多好多結咗婚，其實都過得唔好嘅。咁我同我媽媽講嘅意思即係話，如果我唔結婚，你同唔同意？但係佢都唔同意。其實佢就係驚我以後驚你冇保障啊，因為你仲未你仲未強大起嚟啊。係。我話俾你知，一個女人你唔結婚嘅，最起碼你有一個點樣嘅保障咧？我有能力買屋。我有能力買屋，我有能力，我冇能力買車都我有屋，我有屋，我有個棲身之處，因為我細佬要結婚。啱唔啱啊？佢哋係咁諗嘅，因為如果我唔結嘅話，可能我翻去住都係同細佬一齊住。咁咪就係咯，嚟關注我，得閒去傾下偈。係我一直有關注你，我經常睇你嘅視頻，即係嗰啲比較經典嘅視頻。哦，咁你唔好睇我經典嘅視頻，你睇我現場直播。咁嗱，個心開心咗啲未啊？即係點講咧？啱先咧有個清遠嘅女仔，佢叫做大順啊，咁佢都30幾歐噶啦。咁佢咧就講過一句話，
只要現任好，唔好忘記不到嘅前任。係呢個嗱，呢個 Miss Jo 咧又喺度亂點鴛鴦譜啦，喺度爭生意啦。阿 Miss Jo，阿 Miss Jo，阿 Miss Jo 啊，介紹個細佬俾你。下次等你有勇氣嘅時候，我同你視頻啦，可以，冇問題，好唔好？冇問題，冇問題。嗱，我咧嗱，我希望你開心啲，就算你有條狗喺度隔離陪住你都好，係咪？係。你要開心啲，過好你嘅每一日。當你有勇氣嘅時候，你可以聯絡話俾我知，小婉姐姐，我想見下你，可以，冇問題。好唔好？你加油下，唔使理呢個閪仔㗎吓。好。嗱，加油下，咁我因為咧阿小圓咧，阿小圓咧聽日咧要去東北啦，咁我可能停播1-2日嘅，咁我星期日我大概星期日我先至有猴頭菇賣，咁如果你哋想要猴頭菇嘅，想養胃嘅，你可以關注阿小圓，你可以買人參嘅關注阿小圓，想買鹿茸嘅關注阿小圓，快揾鹿茸嘅想碌柒大碌嘅唔係。唔好意思啊，姐姐吓，你唔識得呢啲嘢啊，我就呢個唔知點算啊？嚟，咁我哋就咁樣噶啦喎，我放你落去咯，好唔好？好，拜拜。好，再見啊，拜拜。再見。